大家好，喺香港呢個充滿活力同埋創意嘅土地上邊，藝谷 Art Valley 致力推動藝術嘅發展，為本地藝術家提供支持與平台。我哋相信藝術唔單止係表達情感嘅方法，更加係連結社區、啟發思想嘅重要渠道。Art Valley， 我係黑木瞳 Kurome， 係藝術家，亦都係插畫師。對我嚟講，畫畫嘅時候就係最自由嘅時間，因為只要有紙同筆就可以創造出自己嘅世界。我由2018年開始繪畫《大怪獸舞的女孩》呢個系列，2022年加入咗香港插畫師協會，並以扮成怪物嘅小朋友狒狒仔呢個角色開始創作插畫作品。我覺得比起用語言文字，繪畫更加可以直接表達情緒，抒發更深層次難以言喻嘅感受。希望我嘅作品可以令大家以唔同嘅角度認識情緒嘅問題。Art Valley， 咁啱啱介紹咗好多關於 Candice 嘅嘢啦，咁我哋不如而家講下黑木瞳啦。我見到呢本書仔咧，佢係寫住黑木瞳嘅。咁你個名係黑木瞳啊，定係呢個公仔係黑木瞳咧？其實黑木瞳係可以睇下呢個系列嗰個名咯。哦，黑木瞳嘅意思其實直譯咧係美加嗰邊一個都市傳說 Black Eyed Kids，唔知有冇聽過？即係類似大腳白啊或者天鵝人嗰啲咧，佢係其中一個都市傳說。嗰個都市傳說咧就係話即係夜晚嘅時候咧就會有啲即係戴住 hoodie 啊或者 cap 帽嗰啲小朋友咧，咁耷低個頭睇唔到個樣嘅嚟敲你個門或者車窗咁樣，跟住咧嗰陣時咧，如果你開門俾佢或者你幫佢哋嘅話咧，咁咧你就會俾佢哋詛咒，因為佢哋惡高頭你會見到佢對眼咧係全黑色，所以佢哋就叫做黑木瞳。咁我就自己好中意呢個都市傳說，所以就攞咗個名咧，就直譯就黑木瞳咯，就係黑色眼嘅小朋友咁樣。不過我自己本身係畫啲咧，都係啲小朋友為主。我係畫啲中意戴住怪獸帽仔嘅小朋友啦。點解會中意嗰個眼睛？因為我啲畫咧，其實好着重係 focus 係描繪佢哋對眼，因為我覺得眼呢個靈魂之窗咧，我自己就唔係好識得表達或者講嘢啦。但係我覺得咧，如果可以淨係透過個眼神嚟表達到嗰個情緒嘅話咧，就係敷對眼係最容易令到人哋感受到嗰種情緒咯。咁同埋攞咗黑木瞳呢個名係因為我覺得，因為我自己畫呢一批畫嗰段時間咧，其實我自己係經歷緊一個depression 嗰個狀態嘅。咁樣我就會覺得自己 depression 嗰段期間咧，我就覺得自己好似黑木瞳呢啲唔吉利嘅嘢咁樣，所以就即係會自己都會推開身邊啲人啊，或者唔夠膽揾人幫啊咁樣。咁我畫呢批畫嗰個原意其實都係想表達，即係好多人都會話點解你啲畫全部個個都黑口黑面啊，或者唔開心咁？即係我都係靠畫畫嚟抒發自己嗰個情緒，同埋都想表達this okay to be not okay 咯，即係你係唔開心嘅時候，你其實係應該表現出嚟，而唔需要為咗其他人而強顏歡笑嗰種感覺。我見到呢本書仔入邊咧係有寫一啲類似散文啊，或者係一啲詩啊咁樣嘅。我有寫，我其實每幅畫都有一篇好短嘅詩，或者有個有一幅畫就直頭係有個短篇故事咁樣。即係都係描述翻嗰段時間嗰幅畫嗰個心情咁樣。都幾有趣啊！真係咁，大概要創作一幅咁樣嘅畫咧，係點樣個 process？有冇一個過程咧？其實本身就我自己咧，就全部畫咧都冇乜動作噶，佢哋全部都好似影證件相咁樣。因為我自己個腦入邊就係咯，我幅畫都係好似影緊證件相咁樣咯。嗰個過程係主要都係
表達某一個心情咯，即係好似小丑咁樣。同埋我中意用嗰啲顏色係好繽紛、好粉色係。即係通常啲人會覺得啊，話 depression 嘅應該就好灰灰暗暗啊咁樣，但係我自己就比較即係會想用一啲好繽紛同埋好可愛嘅表情，好可愛嘅小朋友同埋好繽紛嘅顏色嚟做嗰個衝突咯。其實都幾有反差喎，即係一個唔開心嘅情緒，但係係一個好繽紛嘅顏色。係。好有意思啊！呢個真係。Art Valley. 咁嗱，我想問一問啊，除咗呢個黑木瞳嘅系列之外，你仲有冇其他嘅系列呢？我而家咧就有另外一個就叫做狒狒仔咁樣啦，就係其實都係呼佢哋而嚟嘅。狒狒仔就係比較佢哋咧，因為黑木瞳大部分都係戴怪獸帽嘅小朋友啦，跟住狒狒仔佢哋就係扮成怪獸仔嘅小朋友咁樣，咁佢哋就比較行一個 cute 啲嘅路線啦，比較插畫風啲。跟住咧而家就畫緊一批一個狒狒仔塔羅牌系列啦。跟住同埋狒狒仔一日一會，咁我就每一日咧都會介紹當一日嘅節日。我就係當日嘅節日，即係今日係咩日子？係每一日都有一個節日咯，即係我係特登去揾翻嚟嘛。我咁今日係咩節啊？今日係我冇記錯，今日未鋪。今日冇記錯係就算冇咩尋找你內心嘅羅盤日，如果尋日就係美式足球日咯，今日好似有啲複雜咯。或者其實好多好得意嘅日子㗎，好似做嘢做到成隻狗日啦。有啲咁嘅嘢㗎。或者係懷念你唔見咗個一隻麥日啦，或者雪櫃鬧鬼日啦咁樣。係啊，其實呢個世界每一日都有好多唔同嘅節日，咁我覺得啊，其實節日呢個系列好有趣啊，所以我就畫晒366個節日咯。我好期待你每一日嘅新作啊！真係，咁我又好好奇啦，點解你會全部都係畫小朋友嘅？即係無論係狒狒仔啊，定係黑木瞳嘅系列，你都係比較中意畫小朋友，有冇一個原因㗎？可能我自己本身真係比較嗰個 mindset 停留咗喺小朋友嗰個階段，或者係你嘅 outlook 都好停留喺小朋友。係即係大概都係8至10歲左右嗰個階段咯，同埋我覺得小朋友即係好多人覺得小朋友好，即係嗰個階段係最天真無邪、最無知或者即係最純潔嗰個年紀。但係如果對於我嚟講，我係最痛苦係嗰個時間期咯。冇問題啊，我覺得好有趣啊！所以你係一個小朋友嘅創作嘅諗法咁樣去反映出嚟，所以係個小朋友同一個少女。但我咁樣問啊，因為黑木瞳嘅作品咧，我喺早期即係喺初認識你哋嗰陣時候見到，我都已經覺得好驚豔，因為覺得而家現存喺香港嘅插畫師其實真係好少，真係好少。台灣嘅多。台灣嚟香港嘅發展都多，咁你有冇諗過啊？將自己嘅呢啲嘅插畫放上動畫上面發展，或者係其他地方，譬如會係商業模式啊，或者係會同其他嘅單位去合作啊，去做一啲嘅故事出嚟。其實都有狒狒仔嗰邊，其實係有想令到佢識喐嘅，不過咧暫時技術嘅問題就仲喐緊咯，仲未喐得到。學緊點喐，學行中。係。因為咧，我覺得依家嗰個時代咧，好多時啊都會越嚟越快啊。咁當你可能以前 IG 你碌嘅時候咧，就係一張張好靚嘅相啦。咁但係依家咧，嗰個時代唔同咗咧，就係變咗你睇嗰張相已經吸引唔到你啊，或者係睇嗰幅畫吸引唔到你，可能要有啲喐動咧，你個眼球先會醒。咁所以其實依家我哋都係諗緊，其實狒狒仔呢樣嘢係可以喐嘅，咁樣就會更加會吸引到人咯。咁我話想邊度見到自己嘅作品咧？即係除咗係一啲展覽啊，或者係 IG 啊呢啲咁樣之外，有冇話
想去到邊度咧？都係而家暫時我自己比較 focus 喺狒狒，因為狒狒仔比較可愛啲咧，我就覺得易入屋啲啊。哦，咁樣咧，咁佢哋就可以即係嚟緊都會即係畫緊啲塔羅牌啊，或者萬年曆啊咁樣咧，就希望就可以養得起黑木瞳啦。因為哦，大家都知畫畫係揾唔到食嘅，嗯就嘗試做啲可以做成 product 嘅嘢咁樣咯。老實講，我自己個人嚟講，我係中意黑木瞳。我自己都好中意，嗰個 collection 係啊，即係望落去，因為可能但係真係要食飯喎。係，因為可能我自己本人都中意比較暗黑風嘅 style 嘅，咁所以而家我好中意佢哋兩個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哋兩個好 dark 嘅，係啊，但係又好繽紛喎。係好繽紛啊！所以件事係嗰個叫咩哥德式啊，歌德又唔係又嘅，未去到又未咁你點形容啊？我自己係啊就會覺得自己係一種因為我由細個開始就中意畫啲睇落好可愛，但係睇耐咗有啲好可怕嘅嘢咯。 ？OK，即係你立眼望埋去好可愛，但係你望得耐，你會覺得有少少唔舒服嗰種。嗰陣時，即係喺你未畫畫之前，未畫譬如未畫呢兩個角色之前啦，或者係未真係真正畫畫之前啦，咁你都要經歷一段時間係去令到自己嘅創作力係成長㗎嘛。咁你係睇啲乜嘢？正好似你頭先咁講，你睇啲乜嘢係令到自己建構到而家今時今日嘅黑木瞳同埋狒狒仔出嚟？其實我自己本身就冇話非常之正統學過畫畫嘅，我自己最大嘅類似啟蒙，因為我好中意奈良美智。哦，咁嗰陣時，我記得應該係16年，佢嚟香港擺過一次展嘅，細細個嘅啫嘅。嗰陣時第一次見到真跡，我即係對於我嚟講好震撼。奈良美智老師嗰啲畫作咧，佢通常都係畫細路女㗎，佢都係好中意畫細路女，同埋佢又係你見到咧，擸下眼咧就係好可愛嘅小朋友咁，但係你會感受到佢內心嗰種孤獨啊或者悲傷嘅種情緒。咁我可能就係即係受到呢個感動啦，所以我自己嗰個創作咧都有少少係有一種衝突喺入邊咯。同埋我講過話，我經歷過即係識佢之前咧，經歷咗一件唔係好好嘅事啦，跟住就即係depression 發作啦。咁嗰段時期咧，我係畫唔翻以前好 cute 好可愛嘅，我淨係畫到黑白色嘅嘢嘅啫。嗰一段時期，跟住後尾識咗佢之後，咁我慢慢咧就冇咁個人好翻啲嘅時候咧，咁我就開始畫得翻顏色嘅嘢啦。咁所以咧，我就會擺好多好多顏色落去咯。我一幅畫即係淨係佢哋啲頭髮咧，我係會用晒所有顏色咁樣去畫。咁睇落咧就會非常之有嗰個衝突喺度。咁所以黑木瞳嘅出現係喺遇到 Candice 之前咧，定係之後啊？之後嘅事嚟嘅。哦，咁黑木瞳陪咗你幾多年咧？就黑木瞳真正開始係18年到而家咯。係一個好突同，係咯，即係由當初畫好 Q 嘅，好可能好 cartoon 嘅。係啊，我都係畫啲好插畫類或者好可愛嘅小動物，係啦。咁樣。跟住到去中間，即係 depression 嗰個，因為你 depression 嗰陣時咧，你真係 physically 你覺得個世界黑白色。我直頭嗰陣時買嘅所有衫都係得黑白色，跟住然之後睇到嘅，即係你睇唔到顏色咁樣咯，好似你有個 filter。咁嗰段時間我畫嘅畫全部都係啲黑白嘅單色咁樣嘅線條嘅畫咯。咁係到係咯，我係15、16年嗰陣時識咗之後，咁我自己再慢慢先至揾得翻啲顏色翻嚟，所以我先至會用好強烈、好多顏色，但係亦都去表達嗰種好 dark 嗰種感覺咯。Art Valley。咁
咁 Candice 咧，你會唔會俾佢影響到啊？即係你嘅藝術創作方面。哦，即係為佢添上色彩。係啊，咁你有冇添上更加多嘅色彩？其實咧，定係頭先如果你講黑白嘅話，哦其實因為我一路以嚟咧，我係呢畫完呢個之後，嗰個展之後咧，發現到嘅。因為一路以嚟我發覺，哎呀，我啲嘢應該係好比較 dark 啲啊，或者係比較係咯，比較內心比較暗啲啊咁樣，或者係嗰個彩度會比較低。咁但係咧，當我畫多嘅時候咧，我發覺，咦，點解最嬲尾完成嗰個作品咧係會好粉啊，好用咗好多比較 sharp 啲嘅色啊咁樣。咁我發覺，咦，唔係喎，其實可能我嗰個內心都係冇咁得嘅。係我見到呢兩張其實同黑木瞳嘅頭髮紫色嘅都比較相似喎，真係。我中意用係啲粉紫粉紫紫嘅顏色。紫紫地藍藍地咁樣樣，呢度全部都係類似嘅色系因為喎。其實我一路喺個畫展嗰陣時咧，我一路個諗法咧都會想係個彩度低啲嘅，即係盡量係我想型啲啊咁樣嘅，咁樣咧，但係唔係喎，但係一路畫嘅時候咧，慢慢加下咧就會好 sharp 喎，或者係好 pastel 好溫柔啊嗰種感覺啦。咁因為可能尤其是係紫色啦，咁紫色通常會俾人一種浪漫啊，或者係一種夢幻啦咁樣嘅感覺咯。咁可能就係我想好似畫作係進入一個夢境，即係好嘅夢境啦。咁咪會浮現咗一種風格啦。好，咁我好好奇啦。咁你哋兩個大概係幾大幅咧？我見到呢啲咁樣嘅相啦，幾大幅畫咧係？我自己咧就係 A4 至到 A2 嘅啫。係啦。咁因為我掌握唔到好大，因為我通常都係中意用鉛筆啊，或者係一啲比較幼啲嘅筆咧。咁太大就唔係咁好啦，係啊。咁黑木瞳咧，你嘅係幾大左右呢個 scale？就比 A4 大啲，去到1米乘1米嘅都有咯。覺得好大幅喎。係啊，其實想再大啲，不過冇空間。咁但係咁大幅望落去個小朋友度，其實都幾大 impact 啊！呢個係啊，真係我覺得真係其實要大，因為我係好想 focus 喺對眼嗰度。咁如果你幅畫本身細咧，咁對眼可以畫嘅就比較細啲。咁如果你個 scale 再大啲，咁你對眼咧就可以再擺多啲嘢入去。因為咧，我畫對眼嘅時候咧，我唔單止淨係用顏料，我會加好多 material，令到如果你實物睇嗰幅畫咧，你只要移唔同嘅角度咧，你會見到入邊好似有星光喺入邊，或者好似有淚水喺入邊嗰種感覺咯。我都真係好想睇下真跡，即係望下實物係點樣樣㗎。係啊，同埋咧，依家因為你都見啦 AI 咧。你想要咩就會出張畫出嚟，你 print 咗就搞掂啦。咁但係依家其實就會堅持翻係一個手繪嘅，甚至係 mix 多啲 material。咁樣其實你可以唔使俾 AI 去牽住佢個鼻走咯，咁會有翻自己嗰個特色咯。同埋嗰種，你一定要見到實物原畫，你先會感受得到。而印刷品係你會即係你睇唔到嗰個狀態。同埋我最近有個作品就係我係將對眼咧係整咗一個係入邊係有流水嘅裝置。咁如果你搖幅畫嘅話咧，咁佢入邊咧有啲閃粉或者嗰啲珠珠閃片咧就會跟住流動，就好似有水喺入邊咁樣咯。同埋加咗好多毛欄喺幅畫上面，直毛欄啊，或者有個直頭就咁用布去做嘅畫作都有。咁幾時會見到呢啲畫作咧？其實有冇展覽啊？定係未來啲咩方向咧？
嚟緊就希望有機會啦，因為我哋嗰陣時21年都係我哋自己俾自己，其實搞得成個畫展都係靠即係 Candice 佢好大力推我嘅，我自己咧就比較接啦，即係接埋屋企淨係畫，佢就會講話你都畫咗咁多畫，不如你就開個展啦。跟住但我對於自己一個人擔當一個展覽啦，我就冇呢個自信，跟住咁。其實佢就係真係好出錢又出力咁樣嚟幫我，就咁我哋一齊去搞個展，咁嗰個展先搞得成咁樣。呢個仔冇得彈。係啊，真係互相扶持好重要啊！咁今日好高興我可以請到 Candice 同埋黑木瞳上嚟啦，咁好希望佢哋嘅作品可以去到更加遠嘅地方啦。咁我哋藝谷 Arts Valley 亦都係去支持我哋本地嘅藝術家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亦都會每個星期都見大家㗎。拜拜。每逢星期五、每週五、每逢星期五晚香港時間8點鐘，我哋 YouTube 頻道藝術真人品將會為大家帶嚟最新嘅藝術家專訪，深入咁去探討唔同藝術家嘅創作旅程，讓我哋一齊走入藝術家嘅世界，了解佢哋喺生活入邊點樣獲取靈感，從而喺作品入邊展現獨特嘅視覺。我哋希望喺呢啲對話裏邊啟發到大家對藝術嘅熱愛同埋思考。Art Valley.